講起西安，第一時間會諗起兵馬俑。今集西安行程帶大家一齊去秦始皇帝陵博物院，親身感受呢個世界級古蹟嘅氣勢，仲會去睇下西安城牆燈會有幾咁熱鬧。首先同大家講下兵馬俑嘅門票，我哋出發前一個禮拜就預購咗，大家可以去微信搜尋兵馬俑門票預購，成人票係120蚊，學生票60蚊，記住一定要提前預約啊，同埋帶齊學生證，呢度即場係買唔到飛㗎。我哋買嘅門票其實已經包埋驪山園，所以我哋會先去驪山園，跟住再去兵馬俑坑。交通嘅方法就有幾種，大家可以喺市區乘坐6號線地鐵轉9號線，坐到終點站秦陵西，跟住由 D 出口出返去，轉返617巴士就可以到達兵馬俑。或者乘坐地鐵9號線到華清池站落車，由 C 出口出返去之後乘坐602或者613旅遊巴士到秦始皇陵站落車。不過呢兩種嘅交通方法時間就要耐少少。有啲遊客就建議嚟到華清池站之後 call 車去秦始皇帝陵博物院，全程都係個半鐘啫。大家亦可以參加兵馬俑一日遊。我哋今次就全程都 call 車，由我哋入住嘅酒店出發到驪山園服務中心，車程係1小時，車費差唔多80蚊。好啦，西安第2日行程，我哋而家出發啦。啱啱酒店出到嚟，而家要出去 call 車。呢度就係全季酒店，因為呢度係一個封鎖區嚟噶，啲車行唔入去噶啦，大多數都係停呢個位置。我哋大約坐咗1個鐘頭車啊，嚟到呢度啦，就係驪山園。嗱，今次我哋買咗兵馬俑嘅門票，就包埋驪山園嘅。我哋先去參觀咗驪山園先。嗱，呢邊啊人少啲啊，頭先我哋經過兵馬俑好多人哦。係啊。啊，呢度有啲小食啊，如果肚餓可以過嚟呢度買嘢食哦，有啲烤腸啊。捉埋啊！仲有行李寄存咯。係啊。我哋嚟到秦始皇帝陵博物院驪山園一個入口，前面就係入場嘅。佢隻票已售罄喎。但係我哋訂咗噶嘛，係啊，都唔使理啦。網上訂咗票，其實一張回鄉證就入到嚟啦。呢個位置，我哋排隊坐電瓶車。電瓶車要買飛。不過如果唔坐電瓶車，有啲人話要行好耐嘅，會嘥咗一半嘅時間，所以唔好慳嗰15蚊啦。即係如果坐電瓶車咧，你遊晒成個園咧，就可能3個鐘啦，2-3個鐘。如果你行路咧，可能要多一半嘅時間。咁個電瓶車係咪可以全隨到㗎？將隨時上隨時落㗎？點㗎？你要等下落車佢會講㗎。哦。嗱，如果你現場買飛咧，就嗰張票咧就唔好跌啦，因為上車佢會 check 㗎。哦。我哋就手機掃碼買嘅，佢有個 QR code 喺度嘅。好多人，好快啊！佢車多啊，不過真係好凍啊！好啦，開車好快啊！坐電瓶車大約5分鐘，嚟到呢個位置就係 K9901陪葬坑。驪山園第一個景區，好彩入邊有室內啊，入去溫暖下先。哇！呢度好壯觀喎，仲係掘緊嘅喎。
一個坑咁。呢度就冇咩睇。K9901係喺1999年發現嘅第一座陪葬坑，係秦始皇陵規模較大嘅白氣俑坑。呢個坑就呈特字形，有3條過洞，面積有880平方米。出土嘅文物豐富，可以近距離見到陶俑，佢嘅造型都生動獨特，反映咗當時秦代嘅宮廷娛樂生活。就咁睇落冇乜特別啊。左右兩邊有啲文字嘅展覽，主要都係介紹呢個陪葬坑。大家其實喺入口其實兜個圈，望下啲圖片文字展覽，其實成個坑就睇完㗎啦。大致上就咁啦。入到嚟都係睇啲介紹啊。其實佢都有寫嘅，咩坑咩坑。28個陶俑。電瓶車嘅乘車點，大家記得要保留張飛啊！嗱，好快啦 ，K990有個坑，好快睇完。我哋坐電瓶車去下個地方。嗱，真係好方便啊！坐電瓶車。好快，幾分鐘到達呢個啦。秦始皇帝陵銅車馬博物館。嗱，呢邊入口過去，入去參觀前就要安檢。哇，好深喎，一條斜路行入去喎。佢掘嗰陣時咪係咁掘好耐咯。係啊，嗱，兵馬俑其實由細到大都聽過咯，係嘛？但第一次嚟啊！呢個青銅個咩字啊？識唔識睇啊？唔知喎。青銅山啊，係嘛？青銅唔知咩字喎。係啊，唔知咩字啊？入邊都好黑喎。哇，好多人喎！哇，唔通呢度多嘢睇？嗱，入嚟都係啲圖片嘅展覽啊，都有啲講解員講解呢個銅車博物館。好黑啊，人又多，不過好似冇乜特別喎，全部都係文字圖片介紹。當年點樣發現銅車坑？呢度最多人睇啊！嗱，呢度就係模擬嘅復原嘅場地啊！當年刮到兵馬俑就係咁樣啦，一個個埋晒喺度啊！有人像，又有馬像。其實呢啲有幾真係壯觀啊！你睇嗰個銅車馬係咪好靚啊？係啊，落去睇。睇電視電影就見得多咯。呢度有4隻馬喎，好靚係嘛？栩栩如生。嗱，呢個啦，銅鞍車有4隻馬牽住部銅車。另外一個角度，都幾靚喎。有個馬夫喺度。係啊，好特別啊！呢度另外一個角度啦，影到個人啊！呢個高少少、大少少喎，比例又唔同啲喎。秦始皇銅車馬博物館向來被封為青銅之冠，入邊擺放咗2部秦始皇御用嘅銅車。呢2部車喺1980年出土，專家足足修整咗8年先至整好。仲有個樓層啦，上樓參觀。呢度有把傘啊，
介紹以前古代將喺馬車上面嗰個傘係點樣構造啊？點樣打開啊？都好大把喎。係啊，呢度有講解啊。其實下面就係頭先我哋參觀完嘅。二樓主要擺放咗同車馬嘅核心零件複製品，同埋好多珍貴嘅配件。我哋喺銅馬車博物館行過嚟，另外一個景區0006陪葬坑。睇落同頭先9901都差唔多啊。K0006係喺2000年喺秦陵發現嘅陪葬坑，面積有410平方米，出土陶俑、銅器、木車同埋馬骨。K9901，跟住又銅馬車館，同埋頭先呢個啦，0006嘅陪葬坑。不過中間有個叫做墓碑啊，有啲人話就唔需要入去睇嘅，所以我哋喺度搭車，跟住成個驪山園就差唔多完啦。如果大家肚餓，驪山園電瓶車售票處周邊都有好多餐廳，大家可以喺度揾嘢食。經過呢個位置，有條美食街喎，左右兩邊有啲餐廳。頭先見到好多都係食麵、食雲吞多嘅。不過最重要，大家如果食得辣嘅就冇問題啦。如果唔食得咁辣嘅，記住就同你講走啦。我哋嚟到呢個位置啦，坐返擺渡車去兵馬俑。有呢度坐車去兵馬俑好快嘅，幾分鐘。好快，5分鐘嚟到秦始皇帝陵博物館，呢度人多少少啊。前面就係票務中心，喺網上訂咗票，攞張回鄉卡掃掃就可以入去。我哋安檢咗入咗嚟兵馬俑，其實呢度同頭先我哋喺驪山園差唔多啦。都係要坐電瓶車嘅，電瓶車就5蚊一位，呢度排隊。嗱，呢度因為車好多啊，所以好快嘅。而家下午時段，個遊客高峰期都未過啊，一樣好多人。開車啦！哇！啲風好凍啊，好快都唔使5分鐘。呢度好多講解員啊，不過佢啲普通話口音好重啊，所以可能我都聽唔明啊。如果你請講解員，可能要好認真去。係好認真咁聽咯。聽得明啊？咁算啦，我哋字睇算啦。自己睇啦。係啦係啦，明就明，唔明就算啦。前面就1號坑，我哋入咗去先。因為呢度幾大啊，逐個景點睇啦。呢個坑係應該係最大嘅喎，啊人多到啊，無從入手喎。點解邊個位置睇好啊？哇，好大喎，成個足球場咁大喎。嚟睇下人多到啊，插針都插唔入啊！兵馬俑1號坑係喺1974年俾農民發現嘅，喺3個坑入邊規模最大、最多兵馬俑嘅，出土大約有6000件，真實重現咗秦代軍隊嘅陣型。1號坑行過少少，呢度就3號坑。呢個坑細啲㗎嘛？呢個坑嘅規模就細啲，但係佢個佈局咧就精緻啲嘅，可以比較近距離咁樣睇嗰啲兵馬。哦。跟住最後入埋呢個2號坑，
入到嚟啊，都幾大喎，比頭先3號坑大好多哦。嗱，中間多人啦，睇下係咪睇到啲好嘢先。2號坑啊，大約就係咁啊，冇乜特別啊，不過有啲紋啊，即係要啲講解員講解下先知道係乜嘢嚟嘅。兵馬俑2號坑係秦始皇陵嘅精華，1976年先至發現，陣型就複雜嘅，有騎兵、路兵、戰車，係秦代軍隊嘅真實寫真。睇完兵馬俑出到嚟，就會經過呢條文旅商業街，呢度主要賣陝西特色小食、文創同埋茶飲。大家可以安排喺呢度食午餐或者行下街，感受下當地嘅特色。嚟到2月17號西安行程，拍攝日期係喺大年初一，正值西安城牆舉行燈會。而家帶大家去遊覽西安城牆日與夜嘅景色。今日係大年初一，首先祝各位觀眾新年快樂，身體健康。大家見到對面啦，就係永寧門。今日行程我哋打算去行西安城牆。我哋停車嘅位置咧，要行隧道過去售票處嘅。呢邊有幾個隧道可以行過去嘅。我哋安檢咗進入呢個景區範圍，仲要行一段路去買票啊！呢度有個遊客服務中心，大家可以入去購票，或者喺門口呢度掃 QR code 喺微信購票。因為我哋要買學生票，所以就入咗去購票中心度買啦。呢個價錢表，成人就54蚊，學生票就27蚊。所以如果學生啊，記得帶學生證啊。價錢平一半。呢個就係售票處。通常啲外國人啊都喺度買票啊。係咪有學生優惠㗎？係啊，學生就半價，成人就100蚊，學生50咯。成人100蚊咩？係啊。點解咁貴嘅？我問咗咧，原來佢呢張票咧可以1日之內可以10次咁樣出入嘅喎，可以睇埋今日嘅燈會啊。哦，咁樣唔怪得貴咗咯。平時佢都係標價57蚊啫嘛，嗬。西安城牆長安燈會期間，入場門票由平時嘅54蚊加到100蚊，1日之內可以進出10次。大家行城牆之餘，又可以喺周邊覓食。憑回鄉卡就可以入場啦。大家見到前面就係永寧門，哇，真係好宏偉啊！呢個城門係西安城牆保留最完整、最靚嘅嗰道城門嚟嘅。好啊，我哋呢邊行過去。啊，呢度要行樓梯啊！有啲攰添，唔知有冇升降機呢？唐詩長廊，花燈嚟嘅，夜晚先靚啲。呢個位置有座古建築，頭先永寧門嗰位係多人少少。有啲人話呢度有單車租可以踩嘅，不過可能今日唔知係咪因為人多，唔知會唔會俾踩單車啦。現場就見唔到啊。夜晚行城牆會靚少少，因為本身呢度有燈會啊嘛。唔緊要啦，我哋行完日頭，因為夜晚再嚟多次。城牆上面有啲小販攤檔可以買紀念品嘅。左手邊就係廁所，右手邊有座古建築，其實都係一間商店啊。印章打卡。邊
邊係場內，邊邊係場外啊？而家啊，場內就呢邊，啊，就呢邊，因為你頭先入咗城門啊嘛，呢邊。場外就呢邊。哦，即係攻打出邊嗰啲嘅。係啊，係啊，係啊，係啊。佢嗰場都幾高啊！係啊，好高啊，可以射箭落去㗎呢啲場，又厚又高喎，係咪好厚啊？我哋一個人咁高啊！係啊，佢佢有條護城河㗎喎，見到啊？我喺度啊！有啦，咦？但係我見到有船坐喎，係啊，我唔知邊度行過去可以坐下船咯，嗬？嗱，呢邊有啲商店啊。我而家嚟到呢個位置啊，下面啦就係小南門早市，而家9點幾啊，仲係好熱鬧啊！由永寧門步行大約1.5公里，會到達呢個默默門。呢度係西安最熱鬧嘅小南門早市，呢度周街都係陝西地道小食，遊客眾多，人氣爆棚，係西安最有煙火氣息嘅美食街。默默門呢個位置有個售票處同埋出入口，一行出嚟就係小南門早市，大家不妨過嚟品嚐陝西地道小食。到咗大年初一嘅夜晚，西安城牆長安燈會就會亮燈。呢個燈會每年都會喺春節期間舉行，吸引咗全國甚至世界各地嘅遊客過嚟觀賞。我哋而家嚟到永寧門，西安城牆最受歡迎嘅入口。嗱，今晚就有1年1度嘅西安燈會啊，現場好熱鬧。嗱，而家射啲燈好靚啊！大家見到前面啦，就永寧門呢度咧，前面行過有條吊橋嘅喎，經過條護城河。嗱，其實周圍好多燈飾射過去嘅。好靚好靚，唔怪咁多人嚟啦。嗱，呢邊啦，有2條龍。日頭嚟就冇乜用嘅，唔靚㗎，因為主要都係睇燈飾。好，我哋行過去城牆先，跟住啲人行啦。嗱，睇呢條龍啊，好大。呢個燈會咧，由而家開始咧，直到3月嘅都有嘅。嗱，睇翻呢度永寧門，上面好靚啦，下面全部都係人嚟嘅，個個都等上城牆啦。呢啲真係叫做真真正正嘅人山人海啊！係啊，唔知以為喺羅湖排緊隊啊！好開心啊！終於見到樓梯啦，真係好似攻城咁啊！成個鐘，終於上到城牆啦！嗱，睇翻呢座樓啦，嗱，着晒啲燈啊，好靚好靚！呢個燈飾。上面4個字啊，長安燈會，跟住下面有西安城牆。哥哥同細佬應該喺前面啊，你同佢講，叫佢喺今朝早度等啦。嗰度係含光門啊。嗱，睇下側邊嘅景靚唔靚先，我哋睇一睇先。嗱，下面啊，呢條馬路經過城門嘅。嗱，呢邊有座。做咗燈先靚啊！哇，好多人影相啊！喺太黑啦，其實冇乜特別啊。馬年發大財，黃生覺得感覺如何啊？呢個燈會睇人多過睇燈喎。係啊，佢好多燈飾都係馬做啊，係嘛？今年係馬年啊繼續行啦。嗱，跟住呢度有座建築物。嗱，睇下呢款燈飾啊，
上面好似駱駝咁喎。係啊，我哋一路行過嚟，有幾多隻馬咧？大概其實佢每一款燈飾都係馬做多啊。只不過嗰個形態唔同喎。呢只咪駱駝咯，係嘛？係咪？呢只駱駝唔同啲咯。我見呢只馬好似冇乜笑容喎。馬邊度識笑㗎？咁佢個形態唔同啊嘛，表情都唔同啊。你咪當佢餓馬咯。啊，太多人啦，想捕捉一張靚啲嘅相都幾難喎。呢隻馬嘅設計又唔同喎，下邊有好多古錢幣啊，有啲好意頭啊呢個。係啊。哇！呢度有個福袋喎。下面都係錢幣。係啊係啊，金銀珠寶啊！頭先我哋就喺前邊行過嚟，一路行過嚟咧都有好多用馬為主題嘅燈飾，中間都有啲元寶嗰啲嘅。而家行過嚟呢邊都有啲小店鋪啦。呢度多少少買嘢㗎店鋪啊。係。哦，佢頭先兩個話想飲嘢喎，唔知有冇喺度買咧？飲品啊，唔知有冇啦。呢邊冇咁多人嗬。係啊。頭先嗰度多好多。啲人流都疏散咗啦。嗱，而家哥哥同細佬，我哋仲未相遇啊。行到呢個位置有一間藝術館啊，應該入邊都係嗰啲藝術品嗰啲啦。買藝術品啊！係啊係啊。哇！成個燈會唔知幾長咧條路。好似另外一邊仲有喎。係啊，嗰邊咯。嗯。因為頭先喺嗰個永寧門行上嚟咧，佢就分左右兩邊㗎個燈會。我哋行咗左邊嘅，咁啊唔會行回頭路去翻右邊啦。嚟得差唔多喎。係啦，睇下前邊有冇出口出翻去啦。見到前邊咧，好似有嗰啲旋轉木馬喎。遊樂場啊？係啊，唔知係燈會定遊樂場啊？要行前去睇先知道。啊！見有啲外國人都入咗嚟喎。係啊，頭先喺門口咧見到有3個外國人咧，佢可能喺網上買咗啊，但係攞唔到飛咧，入唔到嚟啊。可能唔識搞啦嗬。係啊，佢唔知喺邊度網址買嘅，跟住攞唔到飛出嚟，咪入唔到啊。有啲小店喎。小店啊，好似糖葫蘆咁啊。買都多人喎。啊。好似民間工藝咁嘅。有造型嘅喎。係，佢應該用嗰啲麥芽糖嚟整個造型出嚟㗎。20蚊一個。啊。想唔想食啊？我麻麻地，應該好甜㗎。好似有啲造型喎。係啊，有啊。係有啲係花，有啲係人像。啊，呢個玫瑰花啦。呢個好似唐小鴨咁喎。你就咁整喎。係佢整個樣出嚟，跟住叫嗰個小朋友咧喺度吹啊！吹完之後應該會有個造型出嚟嘅。哇！犀利喎！犀利喎！哦，整啖都。哇！嗰條尾咁長嘅？唔係喎，好似海豚嚟嘅喎，好似海豚嚟嘅喎，唔似豬喎。仲有啲小店買嘢食，啊！好多啲雪梨水啊！我未試過啊，呢度試過蔗汁多。哇！我哋前面行過去就小南門早市嗰個位置嚟嘅。但係而家我哋如果行過去咧，應該係小南門夜市嘅喎。啊，睇下嗰度有冇嘢食啊！應該都有夜市㗎，呢度咁多人。係啊，因為嗰度落翻去多鋪頭㗎嘛。佢通常都係小店嘅喎。換個地方。啊，買鍋貼。啊，行到肚餓，係啊，有嘢食，頸渴有嘢飲。係啊，聞到25蚊一份喎。而家咁大份啊，就係。幾大份喎？應該都有10個8個啊。有燈飾睇，又有夜市行都 OK 啊。頭先，喂，雖然頭先嗰度叫做咩啊？人多。人多啦，其實上到嚟都 OK 啊，行下行好熱鬧。哦，呢啲係咪 Hong Kong style 啊？冰淇淋。唔係喎，因為有雞蛋仔，我諗起香港嘅香港㗎啦。啊，跟住呢度可以坐低休息食啊。又幾好喎，嗬！行到攰又有得坐。係啊係啊，哇！呢個啊，好似戰鬥機喎。就係一個燈飾嘅旋轉木馬啫，唔可以坐上去旋轉啊！嗱呢邊啊，繼續仲有幾組燈飾啊！
呢邊呢幾個燈飾咧就比較得意啲，比較吸引嗰啲小朋友啊。啊，小朋友啱咯。係啊係啊。啊，雖然玩唔到啊，但係都睇得到啊。啊，呢個啊，呢個靚啲，又好高喎。好啦，今集就分享到呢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大家記得點讚、訂閱同埋分享啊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